係我冇辦法想像你講緊80年代喎。係啊，你有一部 Volvo 喎。係啊，部 Volvo 啊。你其實係咪臥虎藏龍啊？有啲人咧係揾呢啲當今嘅汽車同呢啲舊 Volvo 撞咧，係啊，嗰啲舊 Volvo 都唔夠而家啲新車撞嘅。咁好睇呢片。今日咧專登揾部 Volvo 244，就係俾阿龍 Sir 重溫舊事，因為呢架車同阿龍 Sir 有啲淵源啊。咁同時間就揾咗呢一架240比較新嘅，呢架同佢冇個關係。不過同一架車係隔咗10幾年，我哋又試下啦啊！咁不如聽下龍 Sir 講下佢用呢架車嘅故事啊！哇，不得了啊！文開唔開心？興唔興奮啊？真係唔講得少啊！聽過你講一個故事之後，我就揾翻嚟㗎，大真係有心佬。啊！你知唔知周潤發有隻歌咧，啊，叫做《舊情人》啊？佢話舊情人咧試過做到最好啊，偏錯失的結局，唱埋就更加好啦。好，咁啦，俾你重溫下呢架算唔算舊愛啦？啊，都算少少。唔係，我冇辦法想像你講緊80年代喎。係啊，你有一部 Volvo 喎。係啊，部 Volvo 啊！你其實係咪臥虎藏龍啊？禾稈冚珍珠啊？唉，嗰陣時短暫擁有呢個 Volvo 咧，經常揸出去九龍城食飯啊，拍低俾人拍啊，知唔知啊？梗係啦，好開心㗎。你諗下嗰陣時係好巴閉㗎嘛，揸 Volvo 係啊即係貴車嚟㗎嘛。係啊特別係80年代，其實係應該係同賓士寶馬齊名㗎嘛。咁但係點解你會有咧？唔通你一出嚟做嘢就已經好富有？我出嚟做嘢第一份工咧，佢有幾個老闆嘅，其中一個老闆咧就有呢架車嘅。係。咁當時咧啱啱實行呢個7年驗車，哦，OK，當時就唔知道驗車會係咩回事。係咁我睇下個車咧喺公司個帳簿裏邊咧冇 book value 啊已經。係。咁佢就話：哎呀，不如你同我處理咗佢啦，換個下新咁。當然我接上手嘅時候咧，架車其實都麻麻地嘅，都有啲嘢壞。係。我又覺得架車好靚啊！咁當然係 book value 賣俾我啦，唔收錢咁滯啦。我就抌少半耐整翻佢啦。係。整翻佢用一段短時間，但係我嗰陣時嘅收入去養架車咧，真係好吃力嘅。啊咁所以冇幾耐我就賣咗佢啦。維持幾耐呢架車？我諗啊幾個月咁樣啦。哦，OK。嗯，咁但係你整完再轉手有冇賺？少少啦，少少啦。感情多過重要過錢啊！呢架車。但係你後尾聽你講又話想買翻一部喎。係啊，就係因為嗰陣時短暫擁有過啦。係啊。後來到我有能力去負擔嗰架車嘅時候咧，咁我嗰陣時揸咗2、3年咧，架車真係可以有得壞，咁我想換個價。咁我又心思思走去睇下廣告啦，咁就見到有喎。當時已經事隔都好多年啦。嗯。手波已經揾唔到啦，就揾到啲240啦嘅自動波啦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個車殼同埋內飾得靚啲嘅，咁但係自動波我唔中意。啊。咁所以就試過車之後都冇買到。其實就係好短暫時間擁有個 Volvo。係啊。就要係同一款就係240嚟嘅。嗱，而家我哋揸緊呢架244嚟嘅。嗯。啊，即係4缸4門嘅。係啦。所以叫44啦。啊，2就係嗰個級數嚟嘅啫。嗯。冇錯。咁你當年揸呢架車嘅時候，感覺係點㗎？仲記唔記得？我感覺就係唐太好輕咯，係因為我以前嘅車都係冇風油軚噶嘛。係呢架有啊。點解有風油軚咧？就覺得好輕，同埋咧架車望到好似好大咁啦，但係你揸咧其實4個角落頭俾你睇到晒咧，揸車係好輕鬆嘅。嗯，但係你唔覺得成架車好硬淨、好重、好安全咩？成架人？我覺得啊，你閂門插聲就知啦。插聲但係嗰陣時對於安全咧，咁啊係，就冇乜太大嘅感覺嘅，後生仔唔識死嘅。大把你都揸得。係啦。今日呢架車其實喺馬來西亞買翻嚟嘅朋友。其實呢架車係零件車嚟嘅，理論上係。咁但係個朋友就係因為基於，咦佢零件得嚟，仲行得走得喎。不如仲考慮緊出唔出牌。咁啊，始終都係1980年比較早期嘅200系列啦，行化遊戲啦。頭先你都睇到嗰個 SU 化遊戲啦，嗰個奶嘴化遊戲係咯。咁係比較罕有嘅香港，但係就咁講呢架車嘅狀態，頭先你都哇呢個聰明笨伯嚟喎，大佬。係啊係啊，呢度又甩，呢度又穿窿，真係好慘啊！老大嫁作商人婦，唉，見到我年青嘅時候嘅愛人點解變到咁樣，真係凄涼。呢啲唔好諗啊！呢啲。咁所以其實咧難得就係個朋友係同時間有一部93年嘅240嘅，但係就 work 緊自動波。咁倒不如我哋同舊情人聚一聚就算啦。主力講下考價啦，因為好多嘢係共通嘅，亦都因為咁呢架車係可以充當
嗰架240嘅一架零件車，就咁嘅原因啦。喂，但係你嗰陣時嗰架都係4前速喎。係啊係啊，又係冇 OD option 喎。冇，即係同呢架一模一樣，4速棍波冇 OD option。冇嗰架係行貨新車落地嘅。咁可能香港市場真係冇 OD 啦。或者大家朋友仲記得嘅，其實香港嘅行貨有冇賣過 wagon 版咧？有冇賣過有 OD 嘅 option 咧？頭先你有舊情人，我哋試一架係80年嘅，呢架係93年嘅，相隔13年啦，其實都好似喎啲報告。成個200係差唔多20年嘅生產期。不過算係好賣得嘅 Volvo， 賣咗280幾萬部，都幾多喎。咁但係佢嗰個車體嗰個選擇唔係十分多嘅，即係有房車啦、旅行車啦，有 Coupe 版，同埋有一架應該係加長嘅旅行車嚟嘅。咁就2排位嘅，即係好似前啲舊 Benz 咁咧，2排嘅後座，但係就唔係 facing backward 嗰隻喎，係向前坐嘅喎。呢個係比較特別少少嘅。但係呢架車咧，其實係我哋上次試一架 Volvo 144嘅孫係嘛？我哋上次嗰個亞馬遜之後144， 144之後就呢架就200 series 啦。係即係孫嚟嘅呢個。係啦。睇引擎咧，嗱頭先嘅80年嗰架咧係 B21 engine 嚟嘅。咁我哋之前試嗰架 Amazon 咧，又係 B 系列嘅機器嘅。但係你話其實係兩種機器嚟。係兩種嚟㗎，佢嗰種係好早期嘅 OHV 啦。而且進氣排氣都喺一邊嘅，係啊。咁所以嗰個性能同呢架冇得比啦。咁嚟到呢一代咧 B21嘅機器咧，都有好多大細嘅。我哋頭先試嗰架棍波架前期版咧就係細機器嘅，係啊。呢架咧係2.3係大啲機器啦。係。所有嘅 B21機器咧都係 overhead cam 嘅，而且係對流式嘅，即係生死氣係分開，一邊入一邊出咁啊。咁所以個性能高啲啦。咁但係佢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嘅，又為咗慳油啦、低壓縮比啦，有高壓縮比啦，又有 fuel injection 啦，又有 hard cap 㗎啦，又有化油器啦，有啲有 EGR 嘅，有啲咧就有 catalytic converter 嘅，好多唔同市場、唔同時期。仲有一個有 turbo 喎，turbo 嗰個犀利啊！犀利㗎呢架，係啊，240 turbo 啊，係啊，呢架 turbo 咧仲揾嚟參加過歐洲房車錦標賽嘅，贏過總冠軍嘅。香港嗰陣時都唔少啊，係咩？都好多㗎。有。因為我有睇到一啲嘅文章講咧，240 turbo 咧落場嘅版本你可以吞到300匹，真係好突嘅300匹。不過今日我哋試呢架係240啦，呢架係2300嘅有催化轉換器嘅版本嚟嘅。佢嗰陣時專登宣傳到有3路催化轉換器喎，仲要喺加州攞咗好多獎嘅喎，話係咩最潔淨嘅汽車喎。喺70年代之後咧，加州就對於個廢氣要求越嚟越緊啦。係。好多車廠都講出奇謀啦，環保潔淨北歐又係好注重嘅。後來咪出咗啲咩 Lambda 嘅？係啊 ，Lambda 啊，都係同時期嘅嘢咯。Lambda 就係控制嗰個入風同埋入油啦，catalytic converter 咧就係控制排氣啦。喂，但係呢副計咧係鋁合金盤頂嚟嘅。係啊，但係中缸都仲係 GT 嚟嘅。係啊，係 GT，仲要係紅色㗎嘛 ，Red Block 冇錯。咁所以係真係全新系列嘅引擎嚟嘅。咁但係馬力唔細喎，其實100幾匹喎都有。係啊，頭先試咗棍波咧係8.5 Mbps，呢個係9.8。係。咁算係高壓縮比。仲要呢個係行 I 喎。係啊。仲要頭先睇過，哇 multi-point fuel injection 喎。仲有 Volvo 咧好得意嘅，你唔好睇佢個外形咧，好似好保守斯文咁樣。係啊 ，Volvo 嘅機器咧咁多嚟咧，都係中意用大嘅直徑、短嘅行程。吓？咁咪即係快咯？係啊，快啊，高轉咯，同埋極低轉嘅扭力係麻麻地嘅。係啊，即係中意開下快車有性能嘅人咧，就中意呢種機器。喂，真係冇諗過，其實咁多年嚟試 Volvo 都冇去研究過佢嗰個行程啊，同嗰個直徑係幾多噶嘛。但係我一入行試，其實已經冇掂過棍波嘅 Volvo 噶啦。即係我90年代初入行，已經係呢隻自動波，即係反應都係頓頓地嗰啲嚟嘅。即係你要去 kick down 係要等好耐嗰隻感覺嘅。同埋好多時候佢就跳得好高波係嘛？係。頭先你試到都話，哇！一兩嘢轉得3波，大佬。基本上佢一路都用咗3波。然之後你唔夠力嘅話，就個 torque converter 同你線一線咁樣同你捱過。所以譬如你行緊呢啲公路嘅時候，80幾90啊，
個轉速只係2000都唔夠。你再俾油，其實個波箱又唔做嘢，係啊，就純粹真係靠個 torque converter 喺度捉。係啊，咁所以其實成個反應係慢咯，同埋係咪嘥油啊？都係嘥油，但係一種揸法嘅，即係有啲似揸 hybrid 車或者揸電動車咁。係。你有個目標速度，你篤到上去之後咧，跟住收油等個車流咧，係啊，都得㗎啦。係啊，咁呢個方法就可以同你慳翻啲油咯。嗱幾流得㗎，我鬆晒油啦而家。如果你當係棍波咁一路掂住個油唔咁揸咧，就好嘥油。係，因為你俾咗油，其實佢都冇反應㗎嘛。佢啲油係浪費咗，係啊，浪費咗個 engine 嘅轉數，因為 engine 轉數高咧，佢唔做嘢，佢都有摩擦㗎嘛。係啊。喂，問題你知唔知呢架車咧其實係4前速波箱嚟？係。啊，有 OD off。係啊，有粒掣同埋有個箭嘴嘅，你撳咗 off 之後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後期啲嘅版本嚟嘅，前期嗰啲係3前速波箱。係。其實咧講到波箱呢家嘢咧，歐洲人啊，其實係唔夠美國人叻嘅。歐洲喺戰後咧，無論你賓士、寶馬都好啦，你都係做棍波車嘅。咁佢哋如果要做啲豪華版本，需要自動波咧，因為大西洋另外一邊咧，美國咧就已經好流行自動波係啊，即係我哋睇70年代有部電影嘅 Grease， 佢個背景咧係講緊50年代嘅。咁嗰個 John Travolta 咧就出嚟唱歌跳舞咧，喺度介紹佢嗰架車 Grease Lightning 咧，就話咩 automatic 啊 hydromatic 啊，即係證明50年代嘅日本車已經有自動波啦。咁歐洲嘅車咧嘅車廠咧，如果要出自動波型號咧，佢就會去美國買嘅。係啊。當時最大2個自動波嘅賣家咧，講你都唔信喎，一個係通用汽車，正常啊。另外一個咧就係 Borgward。哦。係啊。咁通用汽車咧就因為自己發明咗好多自動波專利嘅。咁佢個對家 Borgward 亦都係啦 ，Volvo 啦就係用Borgward。所以你見到咧如果你查維基百科之類咧，查啲車嘅資料咧，見到啲波箱咧，有時係BW 幾多號咁樣嘅，咁就真係唔使諗啦，波娃啦。有時你會見到係 AW 幾多咁樣嘅，又係咩咧 ？AW 咁 AW 咧其實好得意嘅就係，其實就係埃仙娃拿。愛信啊？係啦，即係愛信同波娃拿嘅合資廠喺日本做嘅。OK。因為當時去到70年代，啲日本人都想做自動波啊嘛。咁點搞咧？就引入呢個波娃拿同愛信咧，係成立一間合資廠去做咯。咁做到咁上下咧，就波娃拿嗰個股份啊，慢慢縮下，越縮越少，最後賣晒俾愛信啦。咁呢個故仔好似喺全世界各地都不斷發生緊㗎。到今日都係。咁所以愛信波箱嗰個技術嘅基礎啊，係啦，個溯源咧，其實咧都係波娃拿嗰度嚟。不過我哋講過好多次嘅，講到自動波最叻嘅係真係美國人嘅。不過到後期百花齊放之後，就各自再有啲研究咁解啫。咁而呢個4前速波箱咧，就係因應之前嘅3前速咧，你一個行星只可以做晒所有嘢。咁但係唔夠用啊嘛。我哋揸呢架車喺市區裏邊咧，遊行好似 OK 咁樣嘅。其實架車稍為喐啲咧，就會跳2波，跟住快少少會跳3波。上咗3波之後咧，死都唔肯落翻去嘅喎。你唔夠力踩深啲咧，佢就用個 torque converter 同你線下咁樣，咁啊勉勉強強夠用。但係咧就唔夠直接啦，唔夠爽快，唔夠刺激啦。尤其是山路多嘅地方咧，你就覺得佢唔夠用啦。所以點解南歐係好憎自動波，同埋南歐車廠要配自動波，真係買美國做嘢咯，就係得啦，自己轉到就得啦，佢唔會講究咁多嘢。即係用都係啲公公婆婆。係啦，冇所謂啦，慢啲就慢啲啦。但係呢一架車，我一見到個箭嘴就諗起 OD off 就係 Volvo 啦，好有印象。我記得我第一次試 Volvo 嗰時，我都見到呢個箭嘴個 logo 㗎啦已經。咁所以由3前速去到4前速咧，就已經去到眨下都係80年代嘅事啦。即係用咗3前速咧，已經係好多年啦。我諗超過20年以上先增加一個波俾你。即係嗰陣時增加一個波咧，真係天大事情啊！及到後來，哇，越嚟越多啊！5、6、7、8、9、10咁嘅咧。但係我估唔到咧，呢架93年嘅 Wagon 啦，仲係勁舒服喎。係啊，即係點搞啊？嗱，避震係朋友買翻嚟揸咗年幾啦，冇換過嘅，喺日本買翻嚟嘅。
咁佢前一手有冇換過就唔知啦。我估可能有換過嘅啊，但係相信唔係改裝嗰種咯，即係唔係 upgrade 嗰種咯。啲凳我唔知佢係冇 rebuild 過，感覺好似有少少，但係坐落都似係原裝嘅 Volvo 嘅感覺，大大張、厚厚腍腍咁。但係你有冇留意佢冇嗰啲日本車70-80年代嗰種立法，嗰啲都離晒大譜。係，你就坐咗個囉柚型入去噶嘛？呢只係你坐完之後，你唔覺得有個囉柚型喺張凳嗰度嘅？但係你覺得坐落去咧，幾軟軟地喎。因為70-80年代嗰啲日本車咧，嗰個 suspension 唔得啊，佢夾硬揾張凳幫手。哦，係呢架個諗法就完全唔一樣啦。佢就真係想你坐得舒服啲啫。盡量做得好似大梳化咁，不過呢個亦都係一路好多人中意 Volvo 好原因嚟嘅，就係張凳好鬼舒服。北歐梳化啊嘛，北歐梳化係啊，其實大家有冇坐過北歐梳化啊？你都有啩，成日話北歐梳化，其實大家就以為宜家家私嘅梳化。70-80年代香港人對於威緊咧係一個中產 icon，呢一樣嘢仲未接受，仲未接受，仲係覺得你走去做生意嗰種啊。係啦，我諗係直至到我哋上次試咗架車出現啦，就係架 A4 Avant。不過我哋上次試咗架 RS4 嚟嘅，咁未睇嘅朋友可以睇翻 A4 Avant 係改變咗大家對威緊嘅印象嘅。咁當然仲有好多嘅，譬如850都係啦，850R 啦，Alfa Station Wagon 啦，越整越靚，越整越似一架 hatchback 多過似 Station Wagon， 咁就開始流行啦。都係90年代之後嘅事啦。90年代之後嘅事啦，但係 Volvo 就一路都係 Station Wagon， 好硬直嗰個樣嚟嘅，空間真係超大，揸落又係嗰陣時90年代初嗰種感覺，即係好重個感覺。engine 唔係特別勇猛，但係個車重嘅原因嘅關係，令到你揸嘅時候，你唔會特別想快啲啊，或者喺彎路上劈下去啊，冇乜咁嘅興趣，因為坐落去實在太舒服啦。咁你諗下呢架接近30年車，都仲係有呢一種嘅 ride quality，真係冇得頂喎。所以借車俾我哋呢個朋友咧，就話其實佢呢架車係經常出入嘅，揸車。哦，佢就用呢架嚟做代步嘅。咁但係佢係一個年輕人，我話你做乜對 Volvo 情有獨鍾嘅？佢話都唔係啊，純粹覺得好型咯。你覺唔覺得好型啊？而家今時今日揸呢啲 station wagon， 咁係與別不同啊嘛。咁呢架車嚟係仲有個故事嘅，就係我話你喺日本買翻嚟，上一手係咪真係 keep 咗好耐嘅老人家？喂，佢話唔係啊，上一手係一個年輕人嚟㗎，仲要係歌手嚟㗎。咁佢就係揸住呢架車，載住啲音樂器材就周圍去嗰啲嚟嘅。哦，幻想下又幾嘢喎。Volvo 我諗香港嘅車迷咧一定會記得有啲廣告嘅，即係強調佢咩都係同安全有關。係啊係啊，70-80年代咧仲係好流行賣報紙全版廣告嘅時候咧，佢就好興講呢個240咧，話佢泵把裏邊咧好似有7層8層喎，有鋼啦，有膠啦，有雙重啦，呢樣嗰樣。係。咁啊呢個廣告經常攞出嚟賣。其實咧外國有啲 movie 嘅片，香港好似少啲啊，就好中意將啲車搭埋一齊。啊係啊係啊。成日講佢車頂係可以即係反轉都可以受到力啦，或者搭嘅，因為幾架都個重量頂得住。佢個設計有一樣嘢，為咗做到咁樣咧，你有冇留意？就係佢蝕單都一定係用4條柱直一邊，即係兩邊加埋8條柱。A B C D。咁我哋以前都講過車身外形咧，有啲為咗個車靚仔咧，就尾門咧特登就唔做個美雞翼窗。係啊。咁於是乎你有兩個可能性，第一就係嗰個玻璃係假嘅，落唔到嘅，落少少嘅啫。係啦。第二個咧就係玻璃落到，不過咧你要將道門縮短佢。啊，咁咧落車咧就留意下你個膊頭啦。係啦，就會撞到有機會係啦。Volvo咧喺呢方面咧係極其嚴重嘅，因為我自己都撞過。嗱，佢就唔係為咗靚仔啦，佢真係為咗安全啊嘛，因為你普通嘅蝕釘單邊3條柱嘅啫嘛，4條柱咧個力量多咗1/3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佢就為咗令到多條柱嘅話咧，就將道門做短啲咯。咁同時咧就係令到成個 compartment 咧好似有一個細啲嘅罩住啊。咁就保護人嗰個空間咧就會強壯啲咯。事實上200系列咧，佢嘅前身就係一啲 concept car 嚟嘅，有個叫 VSCE， 我唔記得咗。總之係一啲安全嘅實驗性嘅車，個樣同呢架差唔多樣嘅，
就係試好多安全帶啊、crumble zone 嗰種嘅撞擊結構啊。Volvo 亦都唔知香港就冇呢啲廣告嘅，但係外國就有嘅，就揾嗰啲啊撞咗車之後成家冇事嗰啲出嚟訪問噶嘛。好多個案，然後做咗個廣告出嚟，話俾人聽我有幾安全，有幾安全。咁事實上，美國嘅道路安全嗰邊嘅嗰啲 committee 亦都 claim 呢架 Volvo 係其中一款好安全嘅車嚟。但係今時今日都好似冇人再 sell 呢樣嘢。冇啦，因為價格都得啦。其實價格都做到。因為今天其實有咗撞擊測試之後咧，價格都咁上下噶啦。係。有啲人咧係揾呢啲當今嘅汽車同呢啲舊 Volvo 撞咧，係啊，嗰啲舊 Volvo都唔夠而家啲新車撞嘅。咁好睇呢片。不過點講都好啦，呢架車咧，如果今日買咧，就真係唔使好多錢嘅。頭先都講咗有280幾萬部銷量，全世界有好多呢個 model 仲行緊嘅。咁當然每一架狀況唔一樣啦，所以買翻嚟都唔會話特別貴咯。咁但係睇你個人要求係幾高啦。呢架冇乜嘢嘅。咁我問個車主有冇嘢整過，佢話佢年幾就冇嘢整過啦。咁但係啲線路好似開始有少少問題，譬如冷氣而家有時 work 有時唔 work，好似係同啲線路有問題，就唔係冷氣泵有問題。咁我諗話都30年車都差唔多咯，嗬。係汽車嘅壽命咧，有啲係同機械磨損有關嘅。咁嗰啲米數少咧，佢就唔會有事噶啦。有啲咧係同時間有關嘅，包括啲膠啦，嗰啲電器部分啦，電器嘢啦，你擺喺度20年唔用佢都會壞嘅，咁啊冇辦法噶啦。呢架行咗25萬幾咯，算唔算高咧？25萬幾高？30年車就唔算高喎，唔算特別高啊！哇，30年前其實有咁嘅設備都相當驚人喎，有手枕啦，4前速波箱啦，冷氣啦，發熱燈啦。ABS 咧就90年代開始，日本車都有得 option 㗎啦。咁所以 Volvo 有就應該係順理成章，因為佢最講求安全。係。但係我記得90年代初咧，歐洲車係仲要俾錢買嘅。係啦 ，option 嚟嘅。咁我相信 Volvo 係 standard 㗎啦，同埋好中意佢呢個木嘅裝飾啊。係啦，真木嚟。真木嚟嘅，係一條木條嚟嘅，大佬。同埋佢啲皮真係好襟啊。因為儲過 Volvo 850嗰啲朋友都有講，其實20年到啊，你啲膠都開始唔得㗎啦。咁但係呢個30年都冇事，可能唔環保嘅其中一個優點就係比較襟少少。係啦。係咪咁樣調翻轉係環保咧？其實我唔知啊。喂，龍 Sir，你老老實實啦，由你第一部車數落嚟，數到今日，究竟你擁有過幾多部車㗎？我唔係好多，真係。講下，呢部我有，呢部我有，兩隻手數啦，數得晒。即係好似我打工一樣咁樣。係。我打工，其實我打工打咗幾十年，我做過幾份工嘅啫。我份份都好長情嘅。係。嗰個 Volvo 244係算係一個例外啦。我只係擁有咗個短時間，因為我嗰陣時經濟環境其實唔容許我擁有架車啊。翻工就冇得拍啦。係。屋企嗰度咧都可以，但係佢一年抽籤嘅，咁所以無論係翻工或者屋企泊車唔方便，咁所以當時真係忍痛割愛。唯一咧俾我感覺就係今日可以重拾翻嘅，就都真係好舒服啦。係啊，冷氣都好正，不過今日好可惜，兩架冷氣都唔係好掂啊。哦，當年你覺得冷氣都仲係好勁？好掂，好掂，好掂。夏天揸出去好掂啊，揸出去都真係當你係老細車嚟嘅。係。其實嗰陣時係好高級嘅 Volvo。係啦。咦？咁你即係講10隻手指數得晒你擁有過嘅車，咁即係有啲我仲未知啦，即係要拷問下你先得。跟住我揾翻晒啲車出嚟俾你試。不過我最想揾嘅係 DX 啊，我諗你係一定好有情懷嘅 DX。係啊。我細路仔見 DX 我都覺得好有型嘅。DX 我最大嘅工程係將一部被人改裝過變咗矮腳虎鋸咗彈弓。鋸彈弓啊！跟住我去劏車房。執翻條長彈弓，換翻個林地震裝翻上去咁樣用，係好有趣嘅成個過程。喂，大家如果有 Corolla DX 或者識朋友有，可以借俾我嚟試下車，重溫一下，拍下片 ，email 俾我啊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試呢架240 Wagon 同埋頭先嗰架244房車版4前速嘅手波箱嘅版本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就而家我哋揸翻車翻去匯合埋架舊車。你預翻你個感情係咪？俾我相聚多一陣啦。俾你聚多一陣。相聚一刻。係啦，我揸翻呢個自動波，我都係中意呢個自動波，頓頓地都幾過癮。好啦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comment like share， 仲有 Facebook IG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成為我哋嘅會員，大家一齊喺啲活動度見下面，傾下偈，遊下車河啦。嗱，亦都補多句啦，結束前，今日龍 Sir 嘅狀態咧係有少少病嘅，咁所以咧係有少少唔舒服，把聲係差少少嘅。
希望大家唔好見怪。係啦。啊，就快好啦，就快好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